好正啊！嗰間布加查間鋪頭有啲 souvenir 㗎，咁我一見到件衫嗰句説話咧，就即刻諗住要買咗佢啦。我而家 show 俾大家睇下，係寫住啲咩？ Stop trying to make everyone happy. You are not Bogata。咁咧，我就送咗呢一件衫俾我老公嘅，因為咧佢就係都幾 people pleaser 嚟嘅，咁就我就同佢講話，即係你唔使下下都要令到人哋開心嘅，因為Bogata已經可以令到人開心啦，一個好甜好係 comfort food 嘅嘢。咁而我自己咧就買咗呢件啦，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希臘人嘅一啲生活態度嚟嘅。If you stay positive in a negative situation, you win。我記得呢句嘢啊，我用咗嚟做一句 quote 就係俾我即係有啲離別嘅場面啦，跟住我就俾嗰啲 quote 咗啲以前嘅朋友啦、同事啦，所以好有用，係咯。所以我就係喺布加查鋪頭嗰度見到兩件衫，就覺得，咦，其實都好 match 佢哋啲人嘅嗰個生活態度喎，咁啊買翻嚟做紀念品都幾好。